我哋會有啲軟餐啦，咁佢因為佢分咗等級嘅，咁你睇下個老人家嘅佢食嗰個情況啦。如果話齋佢平時食嘢係冇問題嘅，不過可能食啲肉碎嗰啲佢哋吞唔到啊，會攣啊，咁可能佢真係嚼唔到咯。咁我哋可能會介紹呢啲粥仔啊，因為佢啲粒粒比較軟熟，佢易妹爛，咁即係容易吞同埋容易消化咯。咁你話齋，如果佢話齋完全佢好差㗎啦，咁乜嘢呢連微粒佢都食唔到嘅，咁我哋可能俾啲糊仔佢哋食咯，咁樣咯，就呢啲幾款啦。有唔同嘅口味啦，另一個品牌，咁佢嗰個味道就會有多啲選擇嘅。餐與餐之間可能有少少肚餓嘅，咁我哋可能會比較呢個布丁啊，咁啊俾佢當一個小食嘅。咁啊營養就話齋一杯又可以有嘅半隻蛋，咁啊又有營養，又唔會話影響佢下一餐嗰個胃口咯。咁你話齋可能有啲老人家就話齋佢成日都唔飲水嘅，唔知點解啦。咁可能佢就覺得佢飲水就容易濁親，所以佢就怕咗飲水嘅。咁就可能我哋落啲凝固粉落去啦，令到佢啲流質嘅嘢容易結身，咁就冇咁容易濁親嘅咁樣咯。呢個食培樂咧，呢個係話齋我哋做嗰個軟餐，我哋可能將嗰啲食材做熟咗之後，加呢個食材，加個酵素粉，跟住攪爛煮，倒落個塑形模度，等佢有個形狀，就知道唔係全部都係糊仔啊，我都唔知食乜嘢嘅。咁可能佢個視覺上好好喎，食得會開心啲咯。